出這個圈，我煩擾天天找我摸，小圈子想法很錯，咁有點算咯。想要加一點顏色好我，只要這次我開心過。想要加一點刺激好我，今天想法不盡我。蛋蛋圓圈加一點。時間嚟到1:08，多謝你支持新城資訊台 FM 99.7。今日圓圈加點咧，同大家講下好嘅音樂，同埋好嘅學業，同埋好嘅夢想，好嘅理想。因為我哋揾到呢，原本佢係樂隊 Trackers 嘅一員，咁啊繼續嘅呢隊樂隊。咁但係而家佢呢，喺呢個15年呢，就單飛再出嚟呢，發展下。佢係葉巧琳 Misha。Hello， 大家好。Yo， 之前我哋認識你呢，就係因為平原習作 Trackers 啦。咁仲有兩個男孩子嘅。係。點解你撇開嗰兩個男孩子咧？唔好咁講，冇撇，多咗一個角色俾自己啫。又啱喎，我哋係需要有好多唔同嘅身份嘅。冇錯。嗱，今日的你上嚟咧，就當然係因為你嘅登錄啦，個人嘅單曲登錄咗喺呢個樂壇當中啦。係。孤單的貝多芬。嗱，應該我哋可以慢慢拆解呢首歌嘅。但係上到嚟圓圈加點咧，即係我都會問下每一個即嘉賓嘅理想啊、夢想啊。其實你有冇諗過你？即係你嘅夢想係咩咧？其實同埋你嘅理想。夢想啊，我不嬲都好想開一間自己嘅vocal academy 咁樣類似咁樣。唱歌學校。係啦，唱歌學校嘅。點解嘅咧？因為我本身都係讀唱歌嘅，咁亦都教好多學生，都classical singing 幫人考 grades 啊、ABRSM 嗰啲嘅，咁我都好想開一間咯。我把聲仲有冇得救啊？梗係有得救啦！天生嘅樂器嚟嘅。係啦，我覺得呢樣好犀利嘅，同嗰啲 kazoo 一樣啦，即係唔識得點樣玩，你都可以嗰啲咁啊。幾正喎！係好玩嘅咁樣。咁啊，你呢個夢想其實同你讀嘅有關係啦，亦都同你即係多啲 pocket money 嘅有關係啦。其實呢條路都唔係話就咁樣，我讀完小學、讀中學、讀大學咁我出嚟嘅，完全唔係咁嘅。我先由你個名字出發先。好，喺網上面咧，好多人都流傳咗一個你嘅原名葉冷。冇錯，我喺 Trackers 嘅時候都係有一個名，但係並唔係葉冷。我要澄清翻，唔係2點水㗎，佢係3點水一個令，係讀個零字。係啦，佢唔係冷凍個冷，係零字。係啦，係葉冷。哇，幾犀利喎！少咁一點，完全個音係完全發係完全唔啱嘅，但係好多人都話點啊？阿葉冷，阿葉冷，我話唔係啊。咁到之後，你係每一次都要同人哋講呢樣嘢咧？係真係。你實細個有冇遇到呢啲情況噶？冇，其實因為呢個名都唔係我本身個名嚟嘅。哦，即係隱藏再隱藏嘅。係啦，因為咧小朋友有時候咧啲名咧，即係而家啲大人好中意幫佢哋改啲好型嘅名噶嘛。係單字，因為我自己嘅細路咧，我都講佢係單字嘅。但係咧，好多人都讀錯噶個字。係啊，但我冇公開過，所以我唔會喺度公開。其實我都覺得型嘅2個字。係啦，應該我話俾你聽，你話覺得哇。都 OK 喎，可能或者話，咦，老豆識啲中文嘅。嗱，咁經過咗一段時間，你成日都要澄清啦。葉玲，咁啊，今次單個人發展嘅時候，你直情係學啊，即係去到呢個嘅係咪人民入境事務處改名㗎？唔係，只不過揾個師傅計過我啲八字啊，金木水火土。我以為你係要走去改身份證嗰啲喎。No， 呢個要算出嚟嘅。你點解會有呢個一着嘅咧？咁一來就覺得不如改翻個好啲嘅名啦。咁一個名成日俾人讀錯咧，都係冇乜運行嗰啲嚟嘅，有少少迷信啊。咁啊，公司話不如你迷信嗰啲喎。其實我都幾嘅，係咪啊？會嘅，即係最近啦。咁尤其是入咗一行之後會咯。咁公司就覺得不如改一個新嘅名，咁令到大家個個都會識讀嘅，容易啲 approach 我嘅。因為葉冷或者葉玲都係非常之
好凍嘅一樣嘢，人哋會覺得我好串嘅一樣嘢啊嘛。咁秉承咗原本個樣，但係而家就冇啦。叫巧林啦。係啊，大家好，我叫葉巧林。親和好多啦。係啊，即係 friendly 啲嘅。又真係嘅。係啦，係俾人嘅感覺冇咁硬邦邦起角咁樣咯。係啊，聽完個名之後咧，個人嘅戰鬥力係即係個傳力係低咗嘅。咁係啱喎，呢個又。係啦。咁你但係以前你唔想，因為我聽你修讀嘅嘢同埋你讀書嘅環境咧，其實應該唔似迷信嗰啲嚟噶嘛。因為你嗱，不如講下俾大家知，你其實你點樣即係點樣翻嚟香港讀演藝嘅先？你初頭唔係 local 噶嘛？呢個故事非常之長啊！好多人都想知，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而家擔心緊究竟小朋友應該佢讀書嗰條路應該係點啦。有時擔心唔嚟噶嘛。當你個小朋友到某個年紀識得反叛或者有自己思想，好難控制噶啦。你就你幫佢鋪幾遠啊，都冇用啊。佢一個 no 一個唔想就已經冇。點解我知啊？我屋企都有個小朋友，唔係我噶吓。喂，但係你都係經歷咗呢樣嘢噶嘛？冇錯，因為我細個咁，其實我中一嗰陣時已經讀緊 international school 噶啦，喺香港。係咁咧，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讀咗2年幾啦，咁我開始反叛期啦，冇錯。關唔關間 international school 事咧？你覺得？你講得咁搞笑，你關唔關間學校事？其實唔關，我覺得我覺得每一個人都始終要行經歷過一啲曳嘅事情，跟住你先學識乖咯。係咁嗰年就有一年，我爸爸就話唔得啦，你喺香港太曳啦，我要掟你去美國。喂，sorry， 唔係美國，喺英國。哇 ，discipline 紀律。仲要咧，我由細到大都係讀男女校嘅，咁佢 send 咗我去英國呢一間係比較北邊嘅一個小鎮啦。tough school 咩？跟住仲要係全女嘅咯。哇！咁點咧？對於你嘅正常社交生活係會有影響嘅，係咪咧？咁嗰度人生又老不熟咁樣，跟住得翻啲女仔冇晒啲男仔。跟住又好細個 town 啦，咁 basically 你可以行好即係半個鐘，我諗你都行勻晒你要行嘅嘢噶啦。係啊，咁變咗就得讀書好咯。嗰陣時 GCSE 考得好好嘅，係咁因為真係乜嘢都冇得做。真係好悶，所以咧第時要生 BB 嗰啲其實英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choice 嚟嘅。係噶，我都聽到話其實非常之好，尤其是啲抄仔嗰啲，係佢哋嘅真係讀到書，真係男仔會變 gentleman， 女仔會變 lady 嘅。因為首先佢哋學校嘅紀律啦，再加上佢哋讀書嘅時候真係冇咁多其他嘅影響。不過當然啦。當時嘛，當年嘛，同而家嘅即係社交資訊又唔同咗嘅。係啦，咁係嗰陣時，我記得你有冇上咩 HF Avenue？No， 我嗰陣時係淨係 email 同啲朋友仔聯絡㗎咋。你未有 Facebook 㗎咩？未有㗎喎。係啊，係啊，係咯。所以嗰陣都仲係會比較可能即係專心啲嘅。係啊。咁跟住啦，咁成績考得好啦。係啊。咁我就同爹哋講，我話唔得啦，我要離開呢度，我要去美國。幾耐？讀咗幾多年英國？2年，我考完個 GCSE。跟住就我話要去美國。咁爹哋覺得成績好冇所謂啦，咁去咯。咁係啦，跟住去咗美國啦。Let's party you！ 係讀咗2年，咁啊考埋個 diploma 啦，咁都 OK 嘅。咁嗰陣時考咗入 USF。哦。係啦，咁我去咗讀1年嘅 USF 嘅。幾好啊！咁嗰一入咗去啊嘛，係咯，即係買到嗰啲 T-shirt 寫 University of， 冇錯，而家係咪仲有即係車嗰啲貼紙啊，仲要係勁大嗰啲 hoodie 咧，係啦，超 baggy 晒嘅，冇錯，large extra large 係啦，就係嗰陣時啦，好有天書嚟噶嘛，係啦，咁嗰一年就真係玩得好犀利啦，係，咁其實但係嗰陣時自己嘅志願係想做咩咧？我諗你估唔到，你可以估下，哇，同音樂毫無關係嘅。同我樣毫無關係嘅。你想做護士？類似啦，我想做醫生。呢樣嘢又真係好難拉去你嗰範疇度。點解嘅咧？即係嗱，你之前係冇諗過你想做點做？我都有嘅，同埋我對 science 我好中意 science 嘅。咁我嗰陣時 science 成績係好嘅，即係 free camp 好少女仔中意做呢啲嘢咯。唔知，我覺得好有興趣，好奧妙啊！關你係去到英國之後有呢個 mindset？係，因為英國讀書嗰個 science 讀得好。係咁
即係當然啦，成績好你就會產生多啲興趣㗎。係啊，同埋你會可以選擇一啲更加難度高嘅科目嘛，因為你明白啦嘛。係啊。咁想做醫生，但係嗰陣時其實因為咧，我去咗美國讀2年嘅 diploma 咧，咁啊好奇怪㗎喎，我又要重讀翻嗰啲 science 喎，嗰啲比較大件事啦。即係跟住咧就你識晒嘅時候，你就會唔使讀㗎啦。跟住開始個 mindset 就好似又冇咁 determine 去做咯。咁去到USF 讀大學嗰一年咧，好難突然之間啲嘢，因為好似 skip 咗2年啊，重讀翻啲嘢咧冇乜，即係又同埋你又難 pick up 翻咧，之前已經放鬆咗個人啊嘛。係啊，咁去到咁我仲要 sign up 嗰啲科係 Phy Chem Bio，仲要加埋 calculus。哇！最難嗰4文化我都唔記得咩，我都完全唔記得啦。Final Alpha 嗰啲啊嘛，跟住就冇啦。咁嗰年咧就唔係咁好啦，真係唔好啦。咁我就翻咗嚟香港，即係暑假翻咗嚟香港之後就唔翻去咯。OK，唔翻去，就放棄咗醫生呢一樣嘢啦。放棄咗啦，淨係翻屋企扮護士啦。係。咁之後嗱，咁但係都有個緩衝期，你幾時入去演藝？嗱，就係咁，我嗰年翻咗香港啦。咁其實我有1年時間都唔知自己做乜嘅，即係都摸摸索索咁樣咯。究竟 to be or not to be to do or not to do？ 係啦，咁嗰陣時嗰年咧，我喺度打好多機嘅。哦，唔知做咩咁。好，我都曾經有一個經歷㗎，係突然之間喺中學同大學嗰個交接期咧，我係突然之間有個暑假係3個月 non-stop 打機。冇錯，我每4個鐘頭起身一次執寶物，我係執到個人傻㗎。跟住你一關可以玩幾百次我嚟攞嗰啲寶石啊嗰啲噶嘛，我攞完直情拎去賣添，我到頭來係打機揾食添嗰段時間。仲要我係買嗰啲卡咧，跟住去賣咯，賣即係喺七仔買完卡，跟住喺上網喺嗰度賣俾人，賣嗰啲儲值嗰啲咧，跟住我嚟換裏邊個 game 裏邊嗰啲金幣。嗱，醒目啊呢啲，識得做生意啦，識得有呢個嘅 trading 嘅 sense 嘅。咁打完機之後，你就迷茫啦。迷茫啦，咁啊有一日，我阿爸就敲門入嚟我間房。阿女，你睇份報紙咁原來份報紙咧就係嗰陣時教育學院嘅副學士課程。咁都我就覺得其實都打咗1整年啦。機啦，係啦，夠咯，即係都要。悶啊！呢隻 game 都要即係。行翻即正常啲嘅路啦，揾翻尋覓翻啦。咁我爸爸就話：你讀音樂啦，你細個都有學唱歌考 grades， 又有彈琴又考 grades， 咁你不如試下啦。咁我就好啦，試下啦。咁我去interview， 係咪嗰啲叫 interview 係咯？跟住面試啦，咁就入咗咁啊讀呢個副學士課程嘅。係啦。咁呢2年裏邊呢，我就好似行翻企翻起身咁樣，揾翻自己。係啦，咁因為身邊啲同學好多好嘅 influence 啦，咁跟翻唱歌老師學唱歌，咁啊考翻個8級唱歌試，咁啊一直學校啲 choir 都有 choir 嘅，咁 solo 啊嗰啲位，即係都會開始 perform 啦。咁啊發覺咦其實都得㗎喎，原來我唱歌係 OK 㗎喎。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快樂係嚟自我哋嘅成功感㗎嘛。係啊，身邊嘅人點樣鼓勵？係啦，鼓勵好緊要。very good job。係啊，所以我覺得咧，外國嘅教育係好嘅，讚完你先彈。係啊 ，exactly 有時候 OK 啦。不過咁即係，但係佢你做得好好啊。不過嗱，如果你呢個做讚咗，你會覺得哇，嗰人即係成功感會好啲，你會對呢樣嘢更加多嘅興趣咯，聽得入耳啲啊嘛。係啊。嗱，咁啊呢個就係葉巧琳喺香港讀完佢嘅 Form 2啦，係咪啊？Grade 同埋 International School 係貴 Grade 8，然之後去英國，之後去美國，又再翻嚟。其實3個地方嘅教育方式你都接觸過，即係同埋你係由細到大都接觸唔同嘅音樂噶嘛。嗱，而家我哋成日都見到啲爹哋媽咪，哇，俾好多嘢個小朋友去學啊。究竟你有咩睇法咧？我哋轉頭翻嚟繼續圓圈加點，鹹蛋圓圈加1點。好啦，圓圈雞蛋，圓圈雞蛋應該圓圈加點，鹹蛋。今日問到葉巧琳，隻雞蛋點嚟咧？但係真係我唔知點解無端端講個雞蛋咧。加嘢。嗱，
呢位女孩子咧就啱啱登錄咗，但個人名義登錄咗呢個樂壇啦。咁啊，其實咧佢喺過去嘅行走江湖經歷咧都幾強嘅，因為你去過唔同嘅地方讀書，同埋咧即係大家都覺得音樂係小朋友好重要一環嚟噶嘛。而家就好早嘅就俾佢哋喪谷唔同嘅樂器，係鋼琴係指定動作，係啊。你嗰陣係咪嘅咧？我鋼琴都係指定動作，但係你覺得呢個指定動作有冇問題先？我覺得嗱咁講，我幾感激我媽咪逼我彈琴嘅。我都係咁話，我真係感激嘅。但係有啲小朋友真係逼唔到出嚟嘅，又係嘅，即係你睇下係你邊類型嘅人啦。係啦，因為每個小朋友都好獨特嘅，好 unique 嘅。係啊，你用唔同嘅方法引導佢去做一啲事。係，即可能你又逼得，或者甚至乎我有時都逼得。但係有時候要氹下。Yes， 等佢知道究竟我其實都幾好啊！我除咗可以彈考試歌、卡門啊、噼里卡啦，我仲可以彈一啲流行曲，咁而產生翻個興趣噶嘛。而家啲小朋友有啲咧嚟上堂咧，哇！真係佢完全係零興趣噶。咁其實嗰啲我都會同翻啲家長講，你其實唔好逼咯。你可能佢彈琴得，佢可能中意唱歌咧，係咯，佢可能中意 live violin 咧。即係有其他嘅嘢，我覺得唔需要一定要逼佢彈琴咯。係啊，我覺得唔同嘅音樂都會令到小朋友產生唔同嘅興趣嘅。係，例如可能佢對卡通片嘅主題曲啊，或者甚至乎可能突然之間行過聽到一啲好奇怪嘅歌啊、跳舞歌啊，都可能會令到佢產生興趣，而從而可以等佢有興趣先。係，先至再去俾佢揀一啲可能樂器或者唔同嘅音樂班。係，我覺得咁樣好好多。你嗰度嗰啲小朋友係咪即係爹哋媽咪就咁帶佢過嚟嘅咧？係啊，有啲完全係唔想上嘅。係啊，咁點算？咁我而家其實教少咗好多琴噶啦，即係通常都係唱歌。點解咧？因為唱歌真係你唔練咧，你過嚟咧都有把聲啊。如果唔係鋼琴坐喺度嘅話就係啊，有啲真係咧，我教過有個學生係彈下，佢可以匿咗喺個鋼琴底度咯，唔彈咯，發脾氣咯。係又氹又俾糖又朱古力又貼紙都出晒噶啦，有辦法噶呢啲。係點啊教下我。冇啊，你首先要企喺佢個角度諗同一件事先，同埋你要知道佢中意啲乜嘢。即係啲小朋友咧，當佢如果係興緊儲緊底嘅時候咧，你搞佢冇用噶。你可能你俾佢發洩下佢嗰種負能量出嚟先，然之後咧你就要知道佢嘅心水係啲乜嘢，即係你自己發嬲嘅時候，即氹都未必得啦。係啊，唔好搞我，嗰啲咁行開先。但係一搞一陣，自己都諗一諗嘅時候，可能就容易啲入手嘅。即係同埋小朋友佢哋諗嘢嘅角度，可能冇我哋大人咁複雜嘅，可能真係可能好單純。唔中意咯，係啦，你逼佢唔嚟啊嘛。你越逼佢，佢越係憎咗一樣嘢咧。咁就冇噶啦，翻唔到轉頭。冇啦 ，It's over。係啊，你永遠都翻唔到轉頭，之後咧，甚至乎會令到佢對其他可能相關嘅嘢都會產生咗負能量，可能會討厭咗音樂，咁就大件事啦。咁所以其實又唔應該逼嘅。咁遇到呢啲小朋友嘅話，可能真係要同家長傾下啦。係啊，真係同家長傾下噶。咁但係嗱，我都覺得當時有媽咪俾我學鋼琴，然之後有少少又唔係逼嘅，即係會督促住啦。督促住嘅話，令到你完成咗整個級考晒咁多級係好噶嘛呢件事。有個底子好嘅，即係對其他嘅樂器方面你都會了解多咗咯。即係全部你識咗鋼琴個 base 之後，你識睇譜，其實可能violin 啊、guitar 啊、夾 band 啊，快啲識，全部都容易 pick up 到。可以 pick up 係啦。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大家都要諗下辦法嘅。即係唔好用，未必一定用逼呢個方法，但係可以用呢個引導啊、或者誘導啊嘅方法嘅。咁嗱，你喺香港讀書嘅時候，你又接觸過 local school 啦，又接觸過 international school 啦，你覺得有咩分別咧 ？Local school，冇咁大，嗰陣應該係仲係一嚿雲咁啦。大壓力㗎，我 local school 嗰陣時已經係啊，即係好多功課，好多考試。係啊。嗰間學校都好難嘅，非常之難嘅。咁但係谷咗呢段時間之後，但係打得個底好好。係啦，但係嗰陣你而家諗翻嘅時候，係咪都慶幸當時打咗個底咧？同埋，如果將來有小朋友，我一定會即係我會行翻條路。我都會行呢條路咯，即係可能小學你讀翻 local school 學好啲中文，因為我而家睇住好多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小朋友咧，唔想學中文㗎。係㗎，難咁多。係我寫個 A 字一筆過喎。即係雖然可能讀 international school，但係佢哋側邊媽咪可能會要佢補習啲中文堂，哇唔中意到咧。係啊，所以我寧願即係可能真係
local school 先，起碼學好啲中文先。同埋個紀律啊，或者可能待人接物啊等等。Yes， 係啊，呢啲要，因為你 international school 始終佢會非常之尊重個小朋友嘅，即係嗰種嘅教育模式，尊重個小朋友到不得了嘅。有時係過咗火位，因為太過尊重。係啊，調翻轉頭個小朋友唔識尊重人啊。係啦。咁嗱，但係後尾去到 international school 就俾你其實一個放手開竅啦，開始有少少。咁即係由香港嘅 international school 跳咗過英國嘅 boarding school，即係寄宿學校。咁其實呢一樣又同翻當時香港本地學校嘅紀律係應該又近翻啲嘅。比較即係因為 boarding school 啊嘛，好多嘢都限制住你噶。早瞓嗰啲啊嘛。係啊 ，lights out 噶有，夜晚我都唔記得幾多點，好似8、9點啊。係啊，類似啦。跟住咧，我點解會有近視咧？就係因為佢 lights out，我要讀書，我開個電筒嚟讀書噶。因為佢哋會行出去睇下你個窗門有冇燈噶。咁我喺個被竇，係我考試嗰陣係真係喺被竇度咪書噶。咁犀利？係啊，所以我就有近視啦。陰公住幾多度近視咁樣？200啫，但係本來冇噶嘛，係啊。呢樣又慘，讀書其實要讀噶嘛，但佢又唔俾你讀喎。係啊。咁點算啫？咁之後就要揾支電筒，但係 OK 啊嘛，個成績就係揸靠支電筒啦。真係靠多謝支電筒啦，唔係支電筒你會有今日，改變咗你人生啊！話你聽，冇錯真係。好彩你唔係要捉螢火蟲嗰啲咧，捉嗰啲螢火蟲翻嚟整住。嗰個年代係咁經過咗啦，咁你英國咁勤力嘅時候，去到美國其實應該又鬆翻嘅喎。鬆翻喎，係啊。美國好多都係 project base 或者係冇咁難噶嘛，成日都即係尤其是亞洲人。同喺所有 Asian 啦、亞洲人啦，無論日本啊、韓國等等咧，佢哋其實喺計數方面咧都係叻過。但係我想講，其實我計數好渣嘅。係啊，但係我去到美國咧係都夠用。唔係啊，我去到美國唔係好夠用啦。係啊，去到美國唔夠用反而。因為我嗰個好。即係你叫我加減數我會快嘅，但係其他我哋我都唔記得咗我自己學到啲咩。而家唔記得好合情合理嘅，其實你問翻我都唔係好記得嘅。我記得嗰本 textbook 係咩顏色咁咯，但係打好多字唔記得。但係嗰個美國同英國有咪相差得好遠呢？嗰個環境啊，教學遠，因為我嗰陣時喺美國係 LA 嘅。喂，等陣，但係唔係真係 LA 咯，係都半個鐘揸車嘅。咁嗰陣時就成日啲 weekend，我好多 friend 就係讀UCLA 嘛，USC 啊嗰啲咧，跟住出翻嚟啦，係啦，跟住就成日過嚟揸車我，但係其實係唔應該嘅。喂，而家嗱。即係經歷咗呢樣嘢，咪知道唔應該咯。當時係覺得合情合理。佢哋淨係可以俾你 guardian 嚟接你嘅咋。跟住我記得咧，我匿埋喺嗰啲 truck 噶嘛，嗰啲好大啲 truck 咧，後邊嗰啲位咧，我係匿咗喺嗰度，跟住就鼠出學校咁樣嘅 weekend 嘅時候。你唔驚嘅嗰陣？細個啊嘛，佢捉我咪罰咯，咁樣嗰種心態。我唔出去1個禮拜咯，係咯，即係類似咁樣咯。但係知道咗之後，你就發覺啊，其實都幾刺激啊！但係有呢啲經歷，有呢啲 memories 嘅話，你先至知道，我將來會點樣睇自己嘅細路。係啊，知道晒嗰啲 trick 啦嘛，已經。你越係唔俾佢咧，佢越係要做嘅。冇錯。你諗下點樣知道佢報個平安俾你咧，反而仲好啲。係，反而真係。你12點叫佢翻嚟冇辦法㗎，不如咁啦，3點前。或者你 send 個 message 係咯，話俾我知，即係究竟你仲喺度嘅，係啦，冇事嘅，你仲係精神冇事嘅 ，OK，即係有時就係個心理嘅，即係咁樣嘅啫。係。嗱之後咧，即係佢反而葉巧琳咧，佢喺讀書嘅過程當中有自己嘅體會，跳翻出嚟之後咧，翻到嚟香港咧，就靠佢之前一啲嘅音樂底，去令到佢有另一個嘅路啦。究竟呢條路係點行咧？我哋又休息一陣先。鹹蛋圓圈加1點。葉巧琳講多幾次先，真係要。巧琳。Misha 佢喺呢個樂壇登陸咗啦。咁喺香港嘅演藝學院嘅時候，你頭先講到話，其實嗰個 crowd 嗰個 atmosphere 係好 friendly嘅，啲朋友同學係 supportive 嘅，亦都認識咗你 Trackers 嘅2個朋友。冇錯，
Track 其實2年啊，2年前。2年前，突然間走，定係你之前已經 form 咗嘅咧？其實喺演藝學院讀嗰5年裏邊咧，阿 Mike 係我個同班同學嚟噶，我哋同一屆入噶。阿邦就早我2屆嘅，普通朋友嚟嘅。佢 Master Bond 嚟噶，佢 Master 噶啦，同埋係啊。咁朋友啦，一路識咗好耐啦。咁之後Trackers 成立即係2年前嘅，再1年前到啦。咁啊，佢哋2個就夾下歌嘅時候就話不如揾阿咪唱下 cover 歌啦，咁樣咁啊玩下啦。咁嗰啲 summer 咁啊玩下咯。咁啊一唱就一拍即合啦。一合㗎，都 friend 㗎，我哋 friend 底㗎。咁之後就畢業嗰1年就參加比賽咯。就係參加 Sony Music 嗰個比賽，咁就好慶幸地贏咗啦。就登錄咗呢個平原集咗啦。冇錯啦，係啦。其實都唔平，即係呢條路都幾兜圈嘅喎。好兜圈。你玩咗差唔多大半個地球㗎啦都係。咁你去完英國之後去美國又翻嚟咁樣。係啦。有冇諗過嗱？之前 Trackers 係3個人啦，而家1個人咁又點咧？即係好似冇咗身邊嗰啲人。係啊，即係譬如訪問啦，譬如而家咁樣 live 啦，冇咗2個猛男咧，即係佢都猛嘅，都係咁講嘅。我發覺而家嘅男仔咧，越嚟越單薄㗎。即係咩單薄？越嚟越斯文同埋越嚟越單薄，即係冇咁粗豪粗獷啊！唔知咧，可能佢哋讀作曲係啩音樂，所以斯斯文文多啲。我見到好多啱啱前日有個音樂比賽，我要做歌手入油尖旺，咁就所有女孩子都係好澎湃嘅，但係所有男仔都係唱啲好慢、好溫柔嘅情歌，仲要係全部都係超窄腳褲，即係件恤衫直情係好窄，我直情係着唔落嗰啲咧。咁嗰啲我發覺有啲男仔係好似好薄黐黐咁樣噶嘛，好似係啊，又好文弱啊，好似柔弱書生咁樣。唔知咧，唔知點解玩音樂呢扎係咁咧？你會話俾我聽阿邦啊？嗱，阿邦係比較瘦削嘅，係啦，瘦削啲嘅佢係。係啦，阿 Mike 都厚翻啲嘅，係啊，好翻啲，係啦。但係而家偏遠，大部分大家覺得入潮嘅男仔都係啲窄身嗰啲人嚟噶嘛。係咯，但係女仔中唔中意呢啲噶？我 OK 噶，你 OK，你中意窄人嘅，你唔係嗰啲好科嗰啲啤啤嗰啲嘅。嗰啲太大嗰啲，即係唔係好大啫，嗰啲好大隻嗰啲咧，我會驚咗佢啲 muscle 噶。肌肉 model 就唔好啦，唔係咁好啦。咁啊嗱，而家冇咗呢兩個猛男喺度，一個人對住訪問啊或者表演啊，會唔會有啲唔同嘅感覺咧？即係我平時可以擰住面望下佢哋，都有啲人支持住。係啊，冇錯啊。暫時自己一個去表演嗰陣時候咧，喺呢首歌未有住嘅。但係咧，其實我之前喺演藝學院咧，好多時候都要一個人噶啦。咁點解咧？都慣啦都。又唔係慣嘅，咁即係唔會係太過陌生嘅一件事。即係譬如 perform 嘅，我 OK 咯。但係或者可能做訪問啊，咁我要 prepare 都好啲咯。即係唔可以喺訪問度咧，3個一齊嗰陣時候唔識答咧，望住阿邦。嗰啲，點解你自己左手同右手講？即係只係嚟射住大家為呢條你答嘅喎，咁樣冇得做呢啲啦，全部都要靠自己啦。係啦，咁都好叻女啊！今日全部都係你自己答晒嘅。係，咁因為都係問到關於我貼身嘅嘢，問啲唔關於你嗰啲啦。社會性嘅問題，我唔係好 care 嘅。係 good。最緊要個人開開心心，同埋身邊嘅人開開心心啫。你今次咁，你而家就單飛啦，叫做咁，你會以一個咩風？你覺得自己一個咩類型風格嘅女歌手？爽朗啊！都幾爽朗嘅，都市啲咯，即係做翻平時啲人會做嘅嘢咯。但係如果當你 keep 住都係做緊人哋做嘅嘢嘅時候，你又會俾嗰啲一路以嚟都係做緊嗰啲人嘅埋沒啊咯。咁你揾你突出你自己嘅地方係咩咧？唱歌啦，同埋你一個一個歷史悠久嘅背景，係啦，都幾多歷史嘅。咁呢啲歷史令到我造就咗今時今日嘅我咯。你問我有冇後悔過嗰陣時貪玩，我真係冇後悔過，因為如果唔係嗰陣時貪玩，唔會有今日嘅葉巧琳咯。耶，講得非常的好。
係啊。咁但係你讀係讀 classical 噶嘛？冇錯啊，係啊。點解會揀 classical 嘅聲型啊 ？classical 聲型。classical 聲型。咁就係因為入咗 IED 嗰陣時就多咗呢啲機會啦，學咗接觸做多啲啦。其實我細個都有 classical training 嘅，冇考試啦。咁嗰陣時考完試，跟住唱 choir 有時都唱呢啲噶嘛。係啊。有除咗要唱一路都有唱 choir 噶啦，其實。唱幾多年啊？好多年，我小學已經係 choir 啦。咁中學反而冇咯。我都係中學停咗，冇唱 choir。嗰陣時香港 International School 有嘅，去英國、美國冇啦。就齋唱卡拉 OK 啦，係啦，冇錯啦，就係唱卡拉 OK 而令到自己可以繼續唱歌嘅。係啊，咁啊係咯。但係 classical 對於你唱歌嘅事業有咩幫助咧？覺得好大幫助，因為我覺得我把聲係真係可以長期一路唱咧，都唔係話好快攰嘅，除非我病咗。可能因為咧，即係好似啲人咧，點講咧？好似啲人做運動咁樣，你成日都有練啊嘛，所以我覺得啲肌肉咧，我啲聲型嗰啲肌肉咧幾發達嘅。Anytime 都已經出現，可以話你就嚟啦。同埋我平時我喺屋企講嘢都好鬼大聲。使唔使保養咧？保養要嘅。嗱，我曾幾何時聽過話唱 choir 唱得多咧，會傷害把聲音嘅。其實唱 choir 唱得多咧，你會冇咗自己個 character。應該咁講，因為唱 choir 嗰啲音係成日都話你打喊路，好空洞嘅聲音，所以先 blend 啊嘛。choir 係要 blend 啊嘛，係啦，但係要共鳴感喺個額頭嗰度咁樣嘅。但係反而 solo 嗰陣時候，你就要多啲自己嘅 character 啦，帶翻個聲音前啲啦。但係係咪要有翻個 choir 個底？都要嘅，係咯，係啊，但係又唔好俾佢埋，將你令到滑咗啞，就變咗好輕飄飄嘅聲音，又唔係咁好啦。咁點算呢？咁而家好多小朋友都係希望用 choir 噶嘛。係啊。咁唱到幾時要出嚟自己搞？其實我好多學生都係唱緊 choir，跟住揾我同佢上堂嘅。但係我會講翻俾佢聽，你點樣唔好。即係一又揾翻自己要係啦，真係要揾翻自己嘅。如果唔係咧，會好快就俾人埋沒咗個聲音噶啦。係啦，咁啊，所以咧，記住，我哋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做嘅時候都要揾一啲尋求一啲專業嘅意見嘅。唱歌就揾翻歌唱老師，彈琴就揾翻葉巧琳嘅，葉巧琳都得嘅。有啲咩問題可以問下佢，佢俾一個好好嘅 support 大家嘅。咁啊，最緊要係問啫，我成日都覺得。係啊。我相信你同我都嗰啲大膽唔明咪問咯，直話直說噶咪係咯，我真係唔識啊嘛。唔知咪問咯，冇辦法噶。我唔問你，我又真係唔會識。係。咁所以其實我哋要每事問嘅。嗱，咁今次咧今日好開心，葉巧琳帶咗《孤單的貝多芬》俾我哋啊。咁希望你繼續落嚟多啲唔同嘅正歌靚歌啦，又 keep 住個靚樣靚聲啦。多謝你，努力啦！喺呢個嘅樂壇度闖蕩下啦。好，今日非常之多謝 Misha 葉巧琳，下次傾過，拜拜。鹹蛋圓圈加一點。